翻唔翻工？係。翻啊！你聽日過嚟邊度啊？你？邊個咩？我今日落咗之後，你聽唔知我發生嘅邊個啊？哦，你係咪阿德啊？係啊，哦，教會嗰個阿德係咪啊？係啦，哦，我聽日咧要去傳教啊！係咩？係啊，你記唔記得上次咪同你講過嗰個新約第3章第6節嗰陣時咧，我哋咪講過我哋要向主去祈福，跟住得到神嘅庇佑嘅。咁我聽日咧我哋就要去宣道堂嗰度繼續去傳翻呢一章落去咯。哦，你聽日幾點鐘去啊？聽日幾多點鐘去啊？聽日應該晏晝12點4個字就會去咯。哦，咁好啦，我到時睇下點樣咯。你方便你俾電話好啦。我冇你電話喎，阿德。冇咩？係啊，你電話幾多啊？137，跟住咧， 1376057跟住咧9378。9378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同埋咧，上次咧，你應承咗我哋捐翻3000蚊去俾望德堂嘅慈善協會嘅喎。你係咪聽日會帶埋啲捐款過嚟啊？OK，定係你諗住銀行過數過俾我哋啊？我聽日攞俾你啊。哦，阿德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而家旁邊咧有冇71啊，或者好得利嘅便利店啊？有啊。我想你幫我買3張3000蚊嘅點數卡啊咩㗎！3張3000蚊嘅點數卡，網遊點數卡。因為我呢排咧，我個仔玩緊網遊啊，咁樣咧我而家唔得閒買啊，你可唔可以買完？想呃我？傻㗎！